好，跟住呢個時候，我哋先望望大家嘅右手邊嘅傳媒朋友。OK， 再望埋我哋嘅左手邊嘅鏡頭啊。OK， 好，咁呢個時候當然啦，麻煩我哋嘅工作人員咧，將支咪咧交到我哋嘅藝員同事手上啦，咁啊要同佢哋傾下偈先啊嚇。好 ，Hello 咁多位好 ，Hello， 詹兄你好，好開心，今日咧我知道大家都嚟到現場啦，就咧其實係有份參演過啦，我哋警聲8月嘅演出㗎。詹兄啊，你可唔可以都同大家講下咧？其實你記唔記得自己之前係演繹過一個乜嘢嘅角色咧？可唔可以分享下？記得啊，因為我拍嘅時候咧好好啊，真係。因為其實我恨咗好耐㗎，2年前都想拍嘅阿峰係，咁佢問有咩角色中意，咁我話係咪有得揀㗎？佢話都有嘅，咁我就揀咗一個，因為啱啱先拍完嘅啫，咁就係揀咗一個跨部門嘅反恐專責小組嘅一個壞人，因為好多時咧我都係即係近呢幾年都係演一啲臥底啊、紀律部隊啊、一啲嘅飛虎隊啊，咁希望即係今次可以演個壞人，點不知佢就應承咗我呢個願望，咁出到嚟我覺得係呢個壞人仲好可愛，好得意，仲要係老少咸宜啲。哦，係啊，咁即係期待去睇下喎，係咪？出咗啦，出咗啦。我聽到你話啱啱拍咗。幾個月前，所以我好記得咯。哦，即係一個可愛嘅壞人嚟嘅。係。OK， 幾特別嘅一個你體驗。又可以同阿伊人合作啦，最緊要就係冇阿伊人咁多對白啊嘛，因為真係飆曬汗嘅，好嘅伊人。OK， 好 ，thank you 志輝，跟住我哋想同阿天宇傾下偈啦，天宇，你又同我哋分享下啦，你嗰個角色又係點樣咧？我對上一次係我參加一次啫，咁亦都係上一輯嘅頭段嚟嘅。係。咁啊，去參加一個投考警隊嘅一個一個學警。係。係啦，咁啊，咁都係同伊人 Sir 即係好多氣氛啦，好好玩嘅。係，相信伊人 Sir 原來係大家爭住要同佢合作嘅對象嚟講係嘛？仲有 Madam 嘅，仲有 Madam 嘅，有靚女 Madam。係，但我聽講好似我哋今次嘅第4季，天宇你好似都有份參與嘅喎。係啊，我本身好期待可唔可以參加做壞人啊，做下啲奸角嘅角色。係。大把機會你。但係今次咧，啱啱收到最可靠嘅線報咧，話嚟緊會翻去以前嘅年代，咁唔知講唔講得㗎？冇所謂啦。少少好啦，少少好啦。係一個英籍嘅長官嚟嘅，咁會有啲造型上嘅改變，咁啊幾好嘅，就可以同埋咧今次好開心嘅就係可以去大館嗰度拍攝，係啊，所以好開心，好期待，完美。係，哇！估唔到大家原來都咁想做壞人嘅嗬。OK，thank you， 好啦，跟住我哋想同阿 Nick 傾下偈啦，你又可唔可以介紹下你曾經參與過嗰個角色又係點樣？我參演過2次啦。係。咁第一次咧係一個聖誕節嘅特輯嚟嘅，就係介紹提子嘅一個聖誕嘅 event 啦。咁我又係同伊人 Sir 玩得好開心啦。咁另外第2次咧就係講緊一個依家我哋警隊裏面一個新嘅科技，就係用航拍去追蹤個犯人嘅。係。咁我好得意嘅。咁我亦都拍得好開心嘅，因為佢最開心今次唔關伊人 Sir 事啦，就係因為一開場嘅時候咧，係阿群姐懷疑我暗戀佢，婚外情人偷咗佢個手機，係未試過咁大嘅突破，玩得非常開心嘅。係，我覺得我哋個製作團隊都幾有創意嘅喎。係，我同我哋嘅製作團隊講過嘅，就係話咧如果揾我拍嘅話咧，我好歡迎啊，但係最好咧就係平時拍劇唔會做嘅，即係笑片。搞笑，因為我哋警聲8秒係一個幽默啦、風趣嘅方式去介紹好多嘅資訊俾觀眾啊嘛，所以我話最緊要揾我嘅話咧，搞笑嘅揾我，平時見唔到嘅呢一面，警聲8秒見到。好，咁我期待之後你如果有機會再參與嘅話，我哋再見到你緊。我等緊佢哋嘅電話嘅係。OK， 好 thank you 阿 Nick。好啦，至於 GM 啦，你又會唔會係即係大家又係冇見過你嗰一面，全部都係獻出咗俾我哋警聲8秒咧？係啊。我通常都係俾人詐騙嗰面，俾人呃嗰面冇人。你咁容易俾人呃嘅咩個樣？同埋我做過好幾次嘅。係。其實我都有同伊人 Sir 合作，不過通常咧佢都唔係同我同一部門，我通常都係俾佢情治嘅。我俾佢情治嘅。我上一次咧就係做一個粗心大意嘅司機。OK。係啦，嗰時就係同阿 Terry， 咁我就撞到佢咁樣。係。係啦。咁又做過一個好奉公守法嘅司機，即係我平時自己嘅本身嘅性格。你本人啦，真係。係啦，我本人。係啦，咁我希望嚟緊都可以做更加多嘅。係啦，下次可能同伊人 Sir 做同事，係啦。會唔會想會唔會想繼續俾佢情治啊？冇啦，我哋一齊情治其他人。OK， 好 ，thank you，Jane。跟住我呢邊我見到阿 Eileen 喺度啦，都同 Eileen 傾下偈啦。Hello。可唔可以又分享下你又係演出過咩嘅角色啊？我喺輔警嗰度咧做一個俾瑞偉
偉哥拯救嘅旅途。哦，好得意嘅嘢係咧，其實瑞偉哥係我第一個熒幕 CP。哇！嗰啲好 sweet 啦，你真係幸福。恭喜你啊，瑞偉哥！呢個嗰啲好 sweet 啦，攬住我嘅情形啦，哇！記得係粉紅心心眼嗰種啦，但係有個好大嘅反差嘅。我記得嗰一集裏邊咧，大家以為我俾佢英雄救美之後咧，我會愛上咗佢啦，但係其實唔係。我人身安全最緊要。我見到個賊攞住把刀咧，諗住捅佢啦，我就同佢講話：你 OK 啊嘛？你 OK 咁我走先啦，拜拜。呢度都幾得意嘅。OK， 好。你啱啱一路講嘅時候，我啱啱一路留意住阿瑞偉哥塊面，好似慢慢紅咗上嚟。好怕醜。但係咪都好開心有阿 Eileen 呢個好嘅拍檔，同你一齊拍攝？喺戲裏邊咧，我就飾一個善良啦，同埋好想懲惡懲奸嘅街坊啦，當然有少少動作戲啦。咁信息裏邊咧就帶俾一啲係希望人哋可以做輔警啦，幫社會出一分力啦。咁如果可以嘅話咧，下次再拍咧，其實可唔可以我大膽啲咧？想做啲乜嘢咧？我大膽啲，我要求就係拍特工加 AI，咁啊叫人咧就睇住小心 AI，唔好俾 AI 咧去行騙。係啦，咁啊呢樣嘢交翻俾製作團隊去諗啦。係，我諗佢哋而家都好頭痕啊！大家喺台上面一人一個話想做啲咩咧，佢哋即係翻去慢慢去思考下，應該安排啲咩俾你哋去演繹啦。OK，thank you。好啦，跟住 Sherman，係，你又同我哋分享下先。我上次咧就係做呢一個 KOL 俾人捉嘅，咁我都幾得意，因為第一次上警車啊，係啊，同埋原來而家啲警車好新淨，係咁可愛嘅你呢個諗法，即係係咯，即係與時並進咯。係，如果真係再有機會俾你去再參演，你又會想做啲乜嘢啊？我想做可以打鬥嘅場面啊，因為我未試過，所以就可以，因為大家都知道警聲82秒係。即係大概比較短啦個時間，咁我諗打嘅程度都冇激烈嘅，咁我應該可以駕馭到嘅，咁樣就希望下一次可以咯先。咁呢方面你可以請教阿詹聽我，係咪啊？瑞偉哥犀利啲，你哋兩個佢隨時都要前空翻落㗎。咁就我哋3個啦。阿詹聽好勁㗎，我次次咧都係俾你搞掂嘅。唔係劇情。咁一齊啦，3個一齊啦，好唔好？OK， 好啦，咁我哋會再次俾啲掌聲，我哋台上咁多位嘅藝員同事咧分享下。相信咧新一季嘅《警聲82秒4》嘅內容咧一定會更加豐富啦，令到觀眾更加期待㗎。